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好耐冇拍片啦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分享下我最近用晒嘅產品。首先講咗爽膚水先啦，個咧係一個韓國醫學品牌 Leogens 嘅 toner 嚟嘅，佢有幾個配方嘅，咁呢個係屬於比較潤少少嘅 formula 嚟嘅。佢一樽就有200ml啦，我覺得佢保濕嘅能力都唔錯嘅，同埋佢又唔係話好立咁樣。化妝之前咧冇用 mask 嘅話咧，咁其實我用呢一個咧化妝之前用都幾好嘅。佢冇香料啦，所以對於有皮膚敏感嘅人咧，用起上嚟都即係會比較安心啲嘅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L'Oreal 嘅 Hydra Fresh 嘅 Spa Water 嘅爽膚水啦，有175ml，我覺得一年四季用都得嘅。不過就如果你話真係好乾嘅皮膚呢，淨係夏天用咁樣啦。但係我自己本人呢，就冬天用都得嘅，但係就未必會再回購啦。跟住呢，就講下 cream 啦，呢個呢係一個叫做Body Shop 嘅 Drop of Youth 啦。我覺得佢呢個味道都 OK 舒服啦，保濕都唔錯，但係用起上嚟又唔立。咁所以呢個呢，我都有再回購嘅。另一個 cream 呢，就係大家可能都唔會陌生啦，係一個馬油嘅面霜啦。我覺得佢呢，就又冇話敏感嘅情況出現過，但係就略嫌我覺得用完之後有少少立咁樣咯。咁呢個我就唔會再回購啦。跟住呢，就係 Neutrogena 嘅 Hydro Boost Night Concentrate 啦。咁佢係一個sleeping mask 嚟嘅，就用完之後咧又唔會話好立啦。我覺得佢係適合夏天用嘅。另外有一個咧就係 Laneige 嘅 sleeping mask 啦。我覺得佢個味道咧，我就會中意呢個多少少嘅。如果 compare Neutrogena，咁同埋保濕咧，我都中意Laneige 呢個多啲嘅。但係其實我都唔會再回購㗎啦呢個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都有好多其他嘅 mask， 咁又唔係話佢唔好喎，不過覺得選擇太多，又未去到話即係一定要回購嘅。好，咁另外有一個平價面霜啦，就係心田藥妝嘅玻尿酸嘅 cream， 佢嗰個質地咧就真係幾爽下嘅，我覺得佢呢個就應該係適合夏天用啦。如果你係10零歲嘅，咁用呢個都唔錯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佢好似60幾蚊咋，我覺得都幾平嘅。跟住呢，有一個呢，就係叫做呢 The Real Eye Cream 啦，佢個牌子呢，就係HHC， 佢呢個 eye cream 有30ml啦，冇乜香料嘅。我覺得佢就中規中矩啦，佢60零蚊嘅啫，咁就唔貴啦，喺莎莎有得買。佢保濕能力呢係有嘅，但係你話佢有冇話好有彈性咁樣啦？用完之後咁我又唔係太覺。佢話純粹保濕呢，我覺得30歲以下用呢個我都推介嘅。佢質地就唔係話好立咯，但係我又覺得未去到話對眼紋呢，就如果你有好深嘅眼紋呢，呢個未必一定幫到你嘅。呢個我就唔會再回購啦。另外有一支我用晒嘅產品呢，就係Armani 嘅Cremonera 嘅 Eye Serum 啦，佢都幾貴㗎，都成千零蚊。但係我就覺得佢係我用過咁多支嘅 Eye Serum 嚟講呢，即係其實我就最中意佢嘅。咁我覺得佢保濕去紋呢，用佢呢個都唔差嘅。你用完呢個 Eye Serum 呢，其實就佢仲有一個嘅 Eye Cream，即係可以一 set 一齊用嘅。咁嗰個 eye cream 咧就其實都係 Cremonera 嘅啫。咁我覺得佢一齊用個效果都幾唔錯嘅。不過咧就因為佢個價錢太貴啦，所以先至唔會再回購啫。如果你可以 afford 到嘅話咧，我都幾推介呢個 eye serum 噶。另外有一支咧，我最近用晒嘅唇膏啦，就有呢一個美寶蓮嘅。咁佢個名咧叫做 Rosy Sweetie 啦。佢係喺呢一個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可以當係有色潤唇膏咁樣用嘅。咁個色咧就真係幾靚嘅。喺呢一個 series 裏面咧，咁我就最中意呢一隻色嘅。咁佢個色就係咁啦。咁佢個好處咧就係唔需要用潤唇膏嘅。咁如果有時做特價嘅話咧，我都會考慮再回購㗎。跟住咧，我想介紹嘅咧就係一啲我用完嘅化妝品啦。呢個咧係一個胭脂
膏嚟嘅，大概係水性嘅。咁佢個名叫做係Aqua Blush 啦。佢個色咧係呢個咧係就係02色，就係珊瑚色嚟嘅。另外有一支咧就係叫做04 Berry Nice 啦。呢兩隻色咧都幾靚嘅。咁同埋佢就有一個好處就係咧佢唔會乾咯。一支咧就有10ml嘅，大約都可以用半年噶。佢咧有樣好就係咧。佢係擠出嚟嘅，所以我覺得係都幾衛生啦。到你用晒之後呢，你發覺佢擠唔到啦，喺呢度開翻個蓋呢，就可以即係點嚟用，咁都仲可以可能用到2個禮拜至4個禮拜都唔出奇嘅。原價呢就係129左右嘅，有時有 discount 呢就有7折嘅。呢兩支 Bonjour 嘅 Aqua Blush 呢，我都會 keep 住都會再回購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住咁多先，下次咧就想講下我嘅購物篇啦，下次再傾過啦，拜拜。